我哋未？佢就好無賴。阿 Sir， 銅鑼灣有非法改裝車。呢款係有啲難搞。就這樣。Next station is collect your skin. 你哋打到爛晒，我點返工啊？你咪就係陳樂軍！師兄啊，林峰靚仔過我咁多，你都可以認錯？